由劉麗斯牧師為我哋證道，佢同我哋分享嘅題旨係從天門到天國，從奔跑到跟隨。而家請劉牧師。TCUC 嘅弟兄姊妹，主內平安。今日嘅題目係有兩個名詞，兩個動詞。兩個名詞係天門同埋天國。天門看見天梯，就係剛才我哋所聆聽嘅創世記28章嘅經文。天國係主耶穌基督佢嚟到世上，佢去傳道嘅時候，福音書話俾我哋聽，佢第一個要講嘅信息就係天國近了，跟住點啊？你們要悔改。天國就係上帝嘅管治係臨到，上帝嘅旨意會成就喺當中，呢個就係上帝嘅國度。兩個動詞係奔跑同埋跟隨。我哋都喺人生嘅路上係奔跑。有時候我哋喺度追求，甚至追逐一啲我哋想要嘅嘢。有時候我哋係俾人追，俾一啲嘢去追我哋喺度逃跑。但係今日嘅講道信息嘅重點就係，每個人喺人生路上都喺度跑㗎喇。就算跑唔喐，都總係覺得有無形嘅嘢拉住我哋前行，有無形嘅嘢喺度追趕我哋。但原來喺上帝嘅國度裏邊，行走喺天國裏邊嘅人，我哋要做嘅係跟隨，就好似已經有嗰條路鋪好晒喺度，我哋就只要跟着前行就可以啦。所以喺一陣間聽講道嘅時候，我邀請大家去問自己一個問題，就喺今日嘅講道嘅裏面，唔係劉牧師想大家做啲乜嘢嘢，而係在其中上帝要向你發出一個點樣嘅邀請呢？我哋進入呢個引言嘅部分，或者我哋試下咁樣嚟到去睇啊。每一個人都生活喺一啲我哋知道嘅境況、知道嘅東西裏面，同埋亦都有好多我哋唔知道嘅前面看不見、隱藏在裏面嘅一切所有嘅嘢，會喺知道同埋不知道之間。或許有啲時候會令我哋感到好焦慮，又或者我哋索性躺平啦，係咪？唔好理佢啊！天跌落嚟當被冚。但係咪真係咁樣嘅呢？做唔做得到咁灑脫呢？剛才我哋所聆聽嘅經文，雅各佢喺伯特利呢個站就係佢其實佢係逃難嘅第一站，佢正係將呢一個活喺知道同埋唔知道之間呢一種嘅張力嘅裏面呢一種嘅境況係展現喺我哋面前。首先咧，我哋好快咁嚟到去睇下雅各嘅故事，好唔好啊？雅各咧係以撒同埋利百加第二個兒子，不過咁樣講嘅係有啲對佢唔公道嘅，因為佢同哥哥以掃咧係雙胞胎嚟嘅啦，一齊嘅其實係不過咧當佢出世嘅時候咧佢爭輸咗少少以掃咧係先出母腹先雅各咧其實咧都要表明咧其實係一齊嘅，所以佢係抓住以掃嘅腳跟嚟到即係跟住佢咁樣出嘅咁所以咧雅各呢個名咧就有抓住嘅意思啦。而雅各咧喺佢年輕嘅時候啦佢就曾經用一碗嘅紅豆湯咧去向以掃咧換取一個長子嘅名分而到最後咧佢亦都喺母親利百加，因為利百加比較偏心佢喺利百加嘅協助之下咧就咗咧父親以掃咧係俾長子嘅祝福，即係俾以撒嘅祝福。亦都因為咁樣以掃要追殺佢，佢就逃亡去到哈蘭咁我哋知道咧，其實佢嘅
祖父啦，即係亞伯拉罕咧，係從吾爾嗰度係離開。咁首先咧，係亞伯拉罕同佢嘅屋企人就去到哈蘭呢一個地方，喺嗰度都停留咗若干嘅時候，直至到咧亞伯拉罕嘅父親離世啦。咁亞伯拉罕咧先至帶住自己嘅家人就繼續咧向迦南係前行啊。咁所以咧，無論係以撒嘅太太即係利百加即係要翻去佢嘅本族本鄉嗰度去娶妻，係咪以撒？咁所去嘅地方就係哈蘭。咁於是乎咧，雅各咧佢知道媽媽嘅故鄉喺嗰度，走投無路就翻去啦。而喺逃亡嘅第一站佢就喺伯特利呢個原名叫路斯嘅地方後來因為佢有呢個異夢，所以佢就將佢改名叫做伯特利。佢夢裏邊看見天梯呢個天梯咧就有上帝嘅使者上去落嚟即係話咧天同埋地，上帝同埋凡塵俗世之間咧係有一個連接，並且咧上帝嘅使者好頻繁咁樣往來即係話咧上帝嘅旨意咧一直咧都喺人間嗰度咧係發生同埋成就。喺呢個夢裏面，上帝咧係向雅各再一次去建立佢同亞伯拉罕嘅約咁所以如果大家咧你有睇創世記嘅話咧你就會發現咧我哋今日所讀嘅經文上帝同雅各講嗰段説話，即係咁熟嘅咧咁樣因為都係向亞伯拉罕咁講啦，向以撒咁講啦，跟住又向雅各咁樣嚟到去講啦，咁就唔係重複同重複，而係咧屬靈嘅約祝福，往往都係一代一代咁樣傳承落去。然後我哋知道啦鏡頭一轉好快啦20年之後，當雅各又被逼翻自己個故鄉嘅時候都係逃難嘅，不過帶住好多個財產兒女妻子成群咁樣，去到雅博渡口嗰度，佢同上帝摔跤咁呢一個咧，我相信我哋遲啲主日嘅崇拜咧將會講嘅經文啦喺呢個摔跤裏邊咧，留心雅各，上帝為佢改咗個名，叫做乜嘢以色列原來以色列呢一個上帝選民嘅名字就係由雅各開始所以雅各咧以色列人嘅族長到晚年嘅時候，佢全家因為饑荒嘅緣故啦所以去到埃及失去咗約瑟嘅之前拉尾咧，原來喺埃及嗰度咧係見翻約瑟啦。到最後咧，佢為12個兒子祝福，使佢哋成為以色列12個支派嘅先祖。好啦，而家我哋諗一諗，雅各喺佢整個逃亡嘅旅程裏邊，有啲乜嘢係佢知道，又有啲乜嘢係佢唔知道嘅咧？數下落好唔好我哋知道咧，佢知道自己喺逃亡嘅裏邊咯。佢知道自己要去哈蘭啦，揾佢嘅舅父拉班啦。佢當時天黑啦，所以佢知道自己需要揾地方過夜咯。佢知道自己嘅前途未卜㗎，充滿着唔單止係未知，並且係好多嘅危難。佢都知道自己咧係曾經得到父親嘅祝福㗎，翻嚟㗎嘛。不過咁又如何咧？佢知道自己咧孤身一人，知道自己嘅生命已經唔喺自己可以控制裏邊。知道自己需要瞓覺，身處曠野，所以佢見到嘅咪石頭咯，所以佢知道就係拎嚿石頭瞓喺嗰度瞓覺啦。咁雅各佢唔知嘅又係乜嘢咧？我哋可以睇下2章啦。佢唔知道上帝與佢同在，佢唔知道眼前呢個地方竟然係神聖嘅地方後來佢稱呢個為上帝嘅殿，天嘅門。雅各佢唔知道，原來上帝早已經喺度尋找緊佢。佢唔知道上帝會喺自己嘅身上仍然守住上帝同亞伯拉罕、以撒所立嘅約。佢都唔知道自己原來正係企喺上帝對整個以色列民族以至整個普世救贖計劃裏邊一個好關鍵嘅時刻。佢唔知道其實自己並唔孤單。佢都唔知道，原來上帝一步一步喺度引領緊佢。佢唔知道天同埋地係相連嘅，上帝嘅使者好頻繁咁樣上去落嚟，人間正係上帝旨意要成就嘅地方。
佢唔知道喺曠野係可以成為自己遇見真神嘅地方。佢更加唔知道自己瞓覺嗰嚿石頭咧，係可以成為紀念上帝同在嘅嗰個嘅柱石。所以總的來說，雅各佢知道好多嘅嘢，但係佢唔知道在這一切嘅當中，上帝已經介入喺其中。正如我哋今日一樣，我哋都知道自己嘅境況、處境，等緊 PR， 等緊 citizenship， 等緊一份工等緊好多嘅境況。但係我哋知唔知道同雅各一樣，喺人生好多嘅唔知道嘅裏邊，特別喺嗰啲我哋覺得自己真係好失控嘅狀況之下，上帝當日向雅各所啟示嘅，同樣今日都要向我哋每一個人講同樣嘅說話。呢個就係今天上帝要對我哋發出嘅邀請啦。我哋睇下講道大綱嘅第一個重點。我哋唔知道自己嘅未來，但上帝知道一切。雅各離開屋企嘅時候，佢喺度逃命。佢唔知道前面有啲乜嘢等緊佢，係20年嘅磨練嚇。雖然我哋一路睇創世記嘅時候咧，你都會覺得幾好睇嘅。嗱，你睇下雅各幾叻仔咁樣，係咪嚇？又從佢舅父拉班嘅手裏邊咧，又係得到好多嘅羊啦咁樣嚇。雖然拉班啦嚇，佢嗰啲嘅佢太太嗰啲兄弟叫做咩舅仔啦 ，OK 嚇。成日咧都係睇佢唔順眼呢個外人嚟嘅嚇。攞咗我哋啲財產啊咁樣嚇，成日都要對付佢嘅嚇。但係可能我哋會睇到，你睇下雅各一關又一關過咗啦。不過你諗下20年裏邊嚇，如果你不斷活喺一個被計算嘅狀況，當然你都去計算人啦，係咪？你會感到人生係點樣呢？但係喺咁樣嘅裏面，上帝一早已經講咗，佢話我要與你同在。喺你嘅生命嘅裏面，將要成就嘅係會出現一大群上帝嘅子民。所以弟兄姊妹喺磨難嘅裏面，喺你懷疑人生嘅時候，喺你只係被眼前所有嘅嘢去充塞住你，甚至有時候我哋活在當下係都無法考慮咩叫優先次序，冇呢樣嘢啦，因為只係應付同埋繼續應付不斷湧嚟嘅東西事物狀況。但聖經話俾我哋聽係乜嘢呢？我哋睇下一幅。上帝話：我必與你同在，無論你往哪裏去，我必保佑你，領你回歸呢個地方。我唔會離棄你，直到我實現對你所講嘅說話。親愛弟兄姊妹，直到你嘅禱告係得到應允，直到你心裏邊有嗰一剎那嘅嗰種嘅光照。唔係嘅，我生命係屬於上帝。唔係嘅，我人生係美好嘅。唔係嘅，我係可以係迎接呢一切，過每一個關頭，並迎刃有餘，得勝有餘嘅呢一個閃過嘅念頭，就係上帝佢放喺我哋心裏面，直到呢一切都成就喺我哋中間。我哋今日唔會做一個決定，工作啦、婚姻啦、搬屋啦，係咪退休啦，甚至服侍啦。其實某一段時間，我哋回望過嚟嘅時候，往往會發現睇起上嚟好偶然嘅事情，原來一直都係上帝嘅帶領當中。所以我哋唔好淨係只睇到當下嘅境況，有時候只係最多睇多一步。我哋要知道上帝睇見我哋整個人生嘅道路。所以我哋去到講道嘅第二個重點啊，我哋一齊讀個標題好唔好？1、2、3，我們以為人生靠自己，上帝卻以恩典引領，梗係靠自己啦，係嘛？都嘔心瀝血啦，幾辛苦啊咁樣。我記得咧，我好耐之前咧係喺為一個青年人係施行洗禮啊咁樣嚇。佢真係都幾年輕嘅，其實30出頭啊咁樣。咁亦都係即係一個專業人士啦咁。咁但係咧喺傾心事嘅時候，佢同我講，佢話牧師，我覺得好辛苦。佢話係啊，佢話我一路讀書我獲得而家呢一個嘅專業嘅資格，但係我真係過得好苦啊咁樣樣。咁我就同佢講，我話
你之前真係覺得好苦啊，但你而家唔苦啦嘛，你而家識得轉向上帝，你要求受洗。好多時候，如果我哋所過嘅難關，我哋所孭過嘅重擔，我哋睇唔到上帝當中俾我哋奇妙嘅恩典同埋帶領嘅時候，我哋就好似雅各咁樣啦，個名嘛抓住，哇，梗係要搲住啦！我哋話係咪嚇？即係捉得快，算得夠準嚇。人生要夠狼 ，OK， 要掌握人生。但係咁嘅時候，嗰個苦果就會一生都跟住我哋啊！我哋感受唔到啊！我哋捱完苦之後嗰種嘅甘甜。其實喺加拿大，我發覺好多美好嘅事物喺度幫緊我哋啊！每一日下晝嘅時候嚇，夏天太陽真係好猛烈啦，有陣時我話哇真係好熱毒啊咁樣。但係每到黃昏嘅時候啊，日落嘅景色總係提醒我哋，上帝俾我哋有猛烈嘅日頭，亦都有俾我哋遮陰嘅大樹，俾有呢一個朝陽俾我哋，但係同時亦都有黃昏日落嗰種嘅美好，同埋晚上嘅清涼。所以喺伯特利呢一個地方，先至係真正讓雅各去改變過嚟。佢一生都求改變，我唔要做阿爾，我唔要係咁樣。佢好想改自己嘅命，不過真正改變佢生命，唔係人嘅計算，而係上帝主動一早已經為我哋預備嘅恩典。我哋再睇下一幅天門，係上帝主動臨近嘅記號。雅各有冇尋求上帝啊？其實係冇嘅，係上帝主動向佢顯現。雅各佢配唔配得到上帝對亞伯拉罕、以撒嘅應許啊？如果要咁樣諗嘅話，真係好唔配喎！睇嚟嚇，即係冇乜品咁樣嘅係嘛？當然另外以掃都係麻麻啦咁樣，冇人配得上帝嘅恩典啊！但係上帝卻一次又一次重申佢對佢祖先嘅約。整個伯特利嘅故事唔係雅各去揾上帝，而係上帝去揾雅各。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恩典，恩典先於我哋識得去揾上帝之前，已經為我哋預備伯特利嘅天梯。去顯明一件事啊，唔係人努力可以攀到天上，而係上帝將天同埋地連接起嚟。今日我哋更加明白天梯呢個異象嘅意思，正如耶穌基督佢嚟到世上想向我哋顯明嘅，就係耶穌基督佢係嗰個真正同埋永遠將天同埋地之間連接起嚟嘅橋樑，藉住佢嘅十字架，將人帶進上帝個國，亦都係天國。因此，從天國到天門，係幫助我哋明白一件事，唔係淨係某一個異夢啊！你話我冇啊咁樣嚇，或者某一個經驗，或者某一剎那嗰種嘅觸動。我亦都記得多年前我為一個年輕嘅姊妹施行洗禮，我問佢你點樣信耶穌㗎？佢話冇啊，佢話我人生好破碎。但係我就有一次，喺一架小巴上邊聽到播呢一首詩歌 What a friend we have in Jesus， 恩友歌。佢話何等恩友，佢話原來有一位好好嘅朋友喺度等緊我，所以佢話我知道，我會轉過嚟，我相信上帝啦。如果你係當日小巴司機，原來你可以選擇播咩歌？你會播恩友歌嘛？同樣，我哋生命裏邊好多呢啲嘅觸動，但係呢一啲嘅觸動就好似伯特利嘅天門一樣，佢提醒我哋，原來喺人生嘅旅途當中，唔單止有上帝嘅同在，更有上帝嘅呼召，要帶領我哋進入佢永遠嘅國度裏邊。所以我哋去到講道嘅第三個重點啊，我哋亦都一齊讀嗰個嘅標題1、2、3。我們不知道上帝一直同在，直到回望才發現。而家係回望嘅時候，弟兄姊妹，其實雅各當日佢夢醒嘅時候，佢都回望過嚟啊！喺第16節嗰度，佢咁樣講啊，我哋一齊讀：耶和華真在這地方，我竟不知道。唔係淨係一個夢，唔係淨係哇，憧憬住嚇未來，掂㗎啦，一定好咬實牙關去啦。而係佢發現一件事。整個夢唔單止嗰個
應許係咁重要、咁寶貴，對一個逃命嘅人嚟講真係好重要。但係更加緊要嘅就係嗰個嘅經歷，俾佢知道上帝果真在這裏。真係弟兄姊妹，當你翻嚟教會崇拜嘅時候，上帝果真在這裏。當你禱告嘅時候，就算你喺鬧市，或者你話我喺麥當勞去祈禱，上帝與你同在。我都記得咧，我曾經咧係喺一間教會牧養若干年嘅時間就係喺香港嘅西環 ，OK 咁喺山道如果咧大家對香港島有少少記憶嘅話咧，咁山道有間好出名嘅麥當勞我唔係同佢買廣告不過佢係一個地標嚟嘅咁咧佢係有2樓嘅樓上雅座 ，OK 咁樣。咁而我當時所在嘅教會咧，亦都喺一啲屋苑嘅2樓嚟嘅，咁即係對住面對面咁樣望住咯，係咪咁我都好喜歡咧，就係有陣時早咗翻教會咧，就喺麥當勞嗰度就坐下望住教會祈個禱咁樣咁我亦都好印象深刻咧，特別禮拜日上晝嘅時候，我就翻教會之前就去食早餐，我就見到一班咧，當時係比較多係菲傭姐姐 ，OK 佢哋就喺麥當勞咧係查經嘅 ，OK。所以麥當勞可以查經嘅 ，OK 呢個 Tim Horton 都可以開小組嘅，我相信。Okay. 所以弟兄姊妹，上帝喺度幾時你轉向佢，佢就喺度。但係唔單止咁樣，佢都係多番多次我哋顯明就係我在這裏。呢一個成為咗雅各一生嘅一個描述。就係佢歷經俾拉班好多嘅欺騙，以掃嘅追殺後來佢晚年嘅時候失去咗約瑟，後來又重新得返約瑟，等等所有嘅嘢，佢眼前其實佢嘅一生都幾疲倦嘅。我唔知大家如果你將自己代入雅各嘅話，我覺得真係好疲累嘅一生。但係每一個眼前所發生嘅事情，佢當下未必知道有上帝嘅介入同埋帶領。但上帝總係為佢有一個妥善美好嘅計劃嚟到預備好。下一幅，去到晚年嘅時候即係當雅各為自己嘅兒子嘅祝福嘅時候，第48章15節，佢講咗呢一段嘅說話，佢稱上帝為我哋一齊讀：一生牧養我直到今日的上帝。到最後佢知道，弟兄姊妹，盼望我哋都係。而家唔係知道好多，但係真係唔好太無知。將來有一天我哋祈求就係主讓我哋都能夠咁樣講：一生牧養我嘅，直到今日嘅就係上帝你自己。某一次嘅失敗，讓我哋學識謙卑，咁樣讓上帝帶領。某一個嘅等待，使我哋學識重新去信靠上帝更高嘅旨意。某一次嘅患病、重病，使我哋重新整理有限生命裏面乜嘢係重要，乜嘢係寶貴。好多我哋以為係偶發嘅事情、偶然嘅事，今日願我哋都知道並且肯定，就係呢一切都會成為上帝親自嚟到去牧養我哋嘅處境。下一版，我哋睇下德國神學家潘霍華佢所講嘅呢一句說話。God is no stopgate。上帝唔係填補空隙嘅上帝。佢意思就係好多時候我哋喺人生世界，我哋知道好多嘢但係有唔知道嘅部分。呢啲嘅罅隙好似就咁係上帝啦，一定有上帝喺度填補呢啲嘅地方。佢話唔係，真正嘅信仰咧係喺生命嘅邊緣裏面，喺掙扎，喺水深火熱嘅裏面去尋找上帝，喺生命嘅最核心中心嘅地方嗰度認識上帝，並且承認上帝係美善。雅各喺伯特利嘅經歷就係咁樣。上帝唔係因為雅各孤身逃亡，唔係因為雅各前路茫茫好慘先至係臨現。事實上，從起初，從喺母腹，從雅各出生，從一路長大，每一個嘅事件嘅裏邊，上帝都同雅各同在。我哋剛才一開始嘅時候嗰個啟應文，我哋用詩篇139篇係咪嗰度講緊嘅就係同一個嘅信息
喺母腹裏面未成人嘅時候，上帝已經看見我哋，知道我哋。所以當日喺伯特利，佢一醒嚟嘅時候，佢就真係好由衷咁樣去呼喊出佢話：又話真在這地方，而我竟不知道。一個真正嘅知道，就有一個不知道嗰度係出現。當我哋唔知道關於上帝嘅事情嘅時候，然後我哋讓上帝向我哋顯明，我哋就會好似雅各咁樣，忽然間我哋明白過嚟，人生唔係呢啲嘅碎片，而係喺整個永存上帝國度裏面係有份成為其中嘅一部分。下一版，弟兄姊妹，今日你嘅伯特利喺邊一度呢？你以為日常嘅日子，一個平常嘅舉動，或者你已經對前面好多嘅計劃安排去追求某一啲嘢，又或係你正陷喺迷失失落嘅光景當中，但願聖靈張開你嘅眼睛，讓你睇見天門嘅天梯，亦都即係耶穌嘅救恩點樣將上帝嘅國度喺人間係展現出嚟。所以今天當我哋睇見加拿大有900多處嘅山火嘅時候，讓我哋唔單止看見受災嘅地方、家庭嗰啲嘅人，我哋看見嗰啲山火而逃難嘅嗰啲好多嘅動物。我哋更加看見嘅就係原來喺呢個全球暖化、極端天氣嘅出現嘅裏面，人類點樣係冇做大地嘅好管家嘅同時，我哋繼續去仰望上帝嘅國度臨到。我哋知道上帝就算喺呢啲咁樣亂七八糟已經係無可修復嘅境況當中，佢仍然可以化咒詛為祝福。讓我哋喺尋求我哋日用嘅需要嘅時候，我哋信賴上帝嘅引領。讓我哋喺面對人生嗰種嘅掙扎好多忘記唔到嗰啲嘅傷害，好多放低唔到嗰啲嘅重擔，或此刻正被重擔壓得唞唔過氣嚟嘅時候，讓我哋主向上帝咁樣嚟到去禱告。我哋話：不叫我們陷入試探，拯救我們脫離那惡者。我哋有好多瑣碎嘅事務，短暫嘅得同埋失，甚至我哋會埋頭苦幹，要做我哋認為好重要嘅事情。但係唔好讓呢一切放咗喺我哋去看見上帝貫穿人類歷史嘅偉大救恩嘅中間。我哋要看見嘅唔單止呢啲，讓我哋去看見嘅就係上帝永遠嘅救恩同埋佢榮耀嘅國度。就好似睇一棵參天嘅大樹，加拿大實在有好多呢一啲年日久遠嘅大樹，巨大嘅樹。我哋嘅目光唔好停留喺嗰啲樹梢或者微末嘅枝節嗰一度，亦都即係我哋眼前嘅得失境況。我哋去睇一棵咁樣嘅大樹，係睇佢粗壯嘅樹幹點樣喺風霜當中屹立百年，仍然不會倒下。個人嘅起伏、生活嘅高低、世界嘅形役，甚至我哋喺教會裏邊去耕耘嘅一切，或係抱持嘅宏大願景，讓呢一切都放喺上帝永恆嘅國度嘅裏面被改變、被更新同埋轉化。讓呢一切我哋所渴求嘅，就係能夠成就上帝藉住耶穌基督同全人類所訂立嘅新約嘅恩典。下一幅我哋去到最後總結嘅部分啦，弟兄姊妹。舊約聖經裏面咧，如果你有睇咧，你會見到咧，成日都咁樣去稱呼上帝嘅，就係亞伯拉罕嘅上帝，跟住咧以撒嘅上帝，跟住咧聰明嘅大家知道啦，雅各嘅上帝，咁跟住就停噶咯吓，即係呢三個夠噶啦，夠晒做代表，跟住就係佢哋嘅子子孫孫。雅各成為以色列人信仰嘅祖先，唔係因為佢有個人之處，亦都唔係因為佢識計算，係因為佢認識呢一位同佢嘅祖父同埋父親立約嘅上帝，使到佢原本不停喺度要奔跑嘅人生，追逐長子嘅祝福，逃避追殺而奔跑嘅雅各，從伯特利開始，上帝邀請佢行另外一條嘅路，佢仍然係咁樣過活，仍然要去拉班嗰度，仍然要經歷呢一切。但係
好似平行時空咁樣走嘅，確實係另一條嘅道路，就係跟隨上帝為佢預備嘅道路。下一版，弟兄姊妹，今日我哋仍然面對好多唔知嘅事，教會仍然會面對大大小小唔同嘅狀況，喺當中我哋會有夢想，會恐懼不安，但係我哋要知道上帝與我哋同在，所以你甘願放手嘛？將自己嘅一生放喺上帝偉大嘅救贖計劃嘅裏邊。可能你會問，咁即係點做啊？好簡單啫，日子照過，生活照做。不過心懷抱住嘅就係上帝啊，願你嘅旨意成就喺我身上，如同成就在天上。並且我哋祈求一天比一天更加能夠明白上帝嘅旨意。再下一版，而家你就係雅各，你話喺度追逐緊一啲嘢，話逃避緊一啲嘢，你知道話唔知道點樣走人生嘅下一步，你知道話唔知道面前嘅困難幾時會過去，甚至有時候你話上帝係咪真係與我同在㗎？伯特利嘅信息就係今日上帝向你發出嘅邀請啦。上帝同你講，佢話我必與你同在，無論你去邊一度，無論你去邊一度，甚至無論你喺加拿大、你喺多倫多或者喺乜嘢嘅地方，上帝必與你同在，將佢嘅約成就喺你生命裏面。呢個就係上帝今日向你發出嘅邀請，唔一定係神蹟，唔一定係話嗰啲咩危急嘅關頭，而係喺我哋日常嘅生活裏面，上帝正不斷引領、塑造同埋與我哋同行。無論我哋喺邊度，嗰度就係天門啊！弟兄姊妹，你知道嗎？天國嘅臨在啊，就喺嗰度，所以你旨意就可以喺當中嚟到去成就。而最關鍵嘅就係你唔再隨住自己嘅心意或者環境狀況嚟到去奔跑，而係你下定決心，我要跟隨耶穌，就喺上帝引領我嘅道路上邊，喺我唔知道嘅事情上邊，行喺上帝美善嘅旨意當中。最後咧，我同大家分享呢幅圖畫，係啦，雕刻一個玻璃杯啊！今年年初去旅行嘅時候，一個體驗嚇。如果今天俾翻同樣嘅杯，俾翻嗰啲雕刻嘅工具俾我，我一啲都唔識做嘅，因為當時咧係有導師喺身邊嗱，你先咁樣雕刻個杯底，先做呢個動作先，就係中間杯底嗰粒星星 ，OK 啊，然後再做啲直紋嘅，然後再點樣做嗰個花朵嘅花瓣，好似我哋嘅人生一樣。其實我哋都唔知道應該點做。然後呢一步我行咗呢樣嘢啦，我做咗呢個動作啦，咁點啊？咁即係點啊？上帝話放心，跟我啦，我會話俾你聽，下一步你再做啲乜嘢嘢。呢個杯真係好靚啊！我覺得因為有老師啊嘛，我哋嘅人生同樣都可以係美好噶，會係美好啊！弟兄姊妹，因為我哋都有一位師傅、老師，我哋嘅上帝，雅各嘅上帝，你同我嘅上帝。再下一幅，所以但願我哋唔好淨係為眼前嘅事物去追逐奔跑，學習每一日跟住耶穌基督，立志走耶穌所走嘅道路。我哋有呢個心志嘅時候，上帝嘅靈亦都係真聖靈，會親自嚟到引領我哋點樣去走每一步。呢一位一生牧養我哋直到今日嘅上帝，佢從未離開過我哋，所以讓我哋立志喺大大小小嘅事情上邊都尋求佢嘅心意，盼望佢榮耀嘅國度來臨。以下來咧。